就先咧就睇翻少少啱啱咧係最新收到嘅片段，或者我哋請我哋同事以佢哋現身說法，講下當時嘅情形，好唔好？呢個應該係幾時到嘅？呢個係4號凌晨嘅片。呢個其實應該係冇錯啦。喺度啦，軍隊嚟㗎。嗰段片咧，如果我冇記錯，當時就係話喺廣場裏邊咧，有消息話軍隊真係要入嚟鎮壓啦。咁學生咧係首先將佢哋喺幾日前樹立喺廣場中央嘅係一個民主之神嘅神像咧，用火焚燒起嚟嘅。咁嗰陣時應該就係我哋啲同事喺高處拍落嚟嘅片段嚟嘅。呢段片段就應該係謝志峰喺4號凌晨同我哋講話，佢喺廣場附近一個比較矮嘅一個高點拍嗰啲片段嚟嘅。呢個片段應該就係我哋一大堆人喺呢個天安門廣場西南邊一個小型建築物嘅天棚嗰度睇到嘅情況。呢一隊咧係已經係我哋目睹第二隊，亦都係最多人數一隊嘅士兵咧，由呢個廣場嘅南部操入去廣場以西人民大會堂嘅南門嗰度嘅情況嚟嘅。咁喺呢一段時間咧，呢一隊軍隊咧，嗰個氣氛係比較平靜一啲，市民都圍咗上去嘅，同佢哋講。我都記得收到謝志峰當時嘅電話，係以一個好輕快嘅語調同我哋講咧，就係話佢見到一隊全副武裝嘅軍隊，但係佢哋冇任何行動係對付群眾。當時佢嘅心情都好高興。但係可能呢一批軍隊個態度咧冇咁緊張，所以群眾係好輕易咁買到佢身邊，咁同埋大聲喺佢哋身邊叫一啲口號啦，譬如打倒李鵬啊咁樣啦，同埋就希望勸啲軍隊唔好對付佢哋嘅。不過我相信呢一隊軍隊俾佢哋印象係一個錯誤嘅觀念，因為跟住嚟嘅第3隊軍隊，我哋見到係全副武裝，同埋採取一個進攻嘅狀態，一路係有士兵手持著槍咧，係作好射擊嘅姿態咧，去保衛另一隊軍隊進入呢個天安門廣場。呢個係長安東街，就係應該係喺北京飯店影落去嘅情形咯。當時嘅群眾都係非常之多。係啊，呢個係群眾好多，係完全係凌晨啲軍隊未。其實軍隊一直進駐咗嚟，即係未有行動之前。有行動嗰時都係咁多人。呢啲就係喺長安街，即係比較遠些少嘅地方。如果係天安門睇出嚟就係左手邊，即係東邊嗰條警戒線。啲群眾咧就嘗試去接近啲軍隊，會比較接近嗰時咧，佢就向啲人群就開槍射擊。每一次射擊咧就係我哋睇到，我哋最多聽到幾十發。咁咧僅有一啲或者3、4個或者6、7個就受傷嘅。11點零鐘嘅事，見到架大嘅裝甲車就從長安街經過天安門，就向東邊高速衝過去，而嗰邊咧係企滿人群㗎。呢一段咧就係睇到嗰啲人群咧就搬路側邊嘅路欄咧就攔喺中間，因為啱線咧就應該就係有嗰架裝甲車衝咗過去。佢哋走去搬路欄，即係已經衝緊過嚟嘅時候，啲群眾仲喺度搬路欄。係啊！而家係6月4號凌晨2點半鐘，第2支嘅部隊咧就係啱啱由南向北嚟到大會堂嘅南門，就即刻左轉嘅。咁啊，同剛才嘅情況唔同，呢支部隊係受到咁喺我哋後邊經過嘅呢一隊官兵呢，就係我哋面前見到嘅第2隊士兵嚟㗎。咁不過佢哋係由南邊進入呢個天安門廣場嘅範圍，但係佢哋就冇直接走入呢個天安門廣場，而係喺呢個大會堂嘅南門一條街嗰度去咗㗎。咁究竟佢哋嘅目的地喺邊度呢？就未知道。而家我哋又睇翻長安街嘅情況嚇。掟石頭咧就係沿途嘅同群眾喺度向個裝甲車掟石。呢個都應該係比較即係6月4號凌晨比較早些少嘅時間。當時群眾點解都係咁憤怒咧？即係應該佢哋以前係嘗試過截停過啲。因為呢架車咧就係第一次應該就係啱喺由長安街反方向由西向東衝過啲人咁樣過去嘅。咁呢次咧就啱翻嚟，啲人認得呢架車。即係呢架係第一架嚟嘅。呢個係衝。佢亦都係曾經不顧即係其他人嘅生命安全。其實呢架車最早出現嘅時間就應該係12點半左右啦，就係北京時間。啲人咧，我哋覺得好驚訝，到而家嘅態度都係咁，就係唔怕死㗎。即係睇住架車係咁衝
過去咧，到差唔多30秒到啦，佢先至分開。咁既然係咁遲先分開，肯定有人係散唔開。而事實上，有人喺嗰次嗰邊咧係死咗嘅，好似有4個市民死咗，包括一個人民解放軍。冇錯，我哋聽到消息就話佢喺過東單西東單嗰陣時咧，就係啲市民咧就想揾嘢攔截佢，佢冇嘢攔截咧，就推咗一架軍車出去。軍車上面係有解放軍喺度嘅，佢哋見到解放軍自己人，佢都一樣照撞海入。可能佢嘅目的就係清除路障，所以嗰個路障嘅性質係咩？我哋事後就知道點解佢要咁樣做，因為佢每路路障佢都撞嘅，因為佢係事後等5點鐘一隊大隊嘅裝甲車入城。喺第一架裝甲車離開咗廣場之後，其實佢冇離開到嘅。當佢由東面駛翻去西面嘅時候咧，我哋睇得見喺天安門盡頭嗰度係起咗火。咁後來我哋證實咗呢架裝甲車就係俾啲群眾咧用一啲汽油彈掟中焚燒爛咗。頭先我睇到個裝甲車沿途經過咧，都有唔少閃光燈喺度閃住嘅，係咪記者定係普通老百姓喺度？仲有記者喺下底影相。當時其實即係嗰陣時都仲未係最危急。我哋未開始發現佢。我哋喺高處睇，其實11、2點已經覺得好危急。不過可能喺平面睇嘅人咧睇唔到遠咧，就唔知個情況咁危險。除咗話記者喺現場之後，其實好多老百姓都係拎咗相機出街，拎住錄音機出街去錄低當時嘅情況。呢個係廣場裏邊嘅情形啦。呢啲帳篷後嚟係俾坦克車壓位。主要壓位嘅帳篷咧，就係一啲即係頭先睇到一啲小型嘅露營嘅帳篷之外，咁另外就有一啲係比較大型啲，係香港機上嘅帆布再搭成嘅軍用帳篷。咁我哋知道咧，當軍隊入咗廣場之後咧，咁除咗即係進行第一次驅散啲學生之後咧，咁佢哋係用咗一啲裝甲車駛入廣場，去撞向呢啲帳篷，同埋將佢硬過，係硬2次來回咁嚟。可以睇到而家啲學生咧，其實佢做緊嘅嘢係而家睇翻係好天真。事實上有啲記者行家咧都係咁天真，以為只會有催淚彈，而事實上所發生嘅事係超過每一個人嘅想像。呢個情況咧就係喺大概12點半左右，呢個依家片段睇到嘅，就係話好強烈嘅信號話俾啲學生聽，軍隊係要入嚟啦，1點鐘入嚟啦。咁啲學生開始做好呢個武裝準備啦，拎起棍啊，同埋隨集咗一啲頭盔啦、玻璃樽咁樣準備去呢個係後得件，呢個冇錯，呢個就係4個知識分子同埋知名人士之一嘅後得件。知唔知佢而家嘅情形？我哋得到嘅消息就話喺6月4號嘅朝頭早5點，當學生撤離廣場嘅時候咧，佢係第一批俾啲學生勸扯嘅人之一嚟嘅。咁相信佢嘅情況比較安全，但係事後嘅情形我哋就一路都冇辦法揾到啦。包括一啲香港嘅即係新聞界朋友，即係話當時即係2、3點仲唔走，我點解你咁傻？佢話我只係預備催淚彈嘅啫。就除咗呢一段片段之外咧，我哋咧就應該係仲有一段片段咧，就係影到啲軍隊向群眾開槍嘅情況嚟嘅。而家呢啲係啦，喺啲群眾喺度逃散緊。每一次嘅情況就係咁啦，而家可以睇到群眾咧都係以佢哋嘅身體騎住個單車走埋去，試圖接近軍隊。有啲咧就想鬧啲軍隊啦，有啲係基於憤怒，即係故意表現得我一定要埋嚟㗎啦，我就係要埋嚟。咁但係每一次咧，即係每隔一段時間有軍隊開槍咧，佢哋就好似一班螞蟻咁樣向後衝翻去後邊啦。但係佢哋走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地下睇到一啲屍體。中咗槍嘅人。好明顯上角又係你個幕嘅入左上方係有一個途人喺度逃走啦。我諗相信係有人開槍。